大家好啊！今日帶大家嚟何文田呢一度啊，呢、個津華恒基同埋新世界合作嘅呢棟 Timber House 啊。咁咧佢喺窩打老道嚟嘅。咁窩打老道呢個位咧叫油滿街，咁啊相對咧比較轉咗入嚟嘅，就唔喺正路邊，咁就啲車聲就冇咁騷擾啦。咁入到嚟轉到另一個氛圍，你會見到個感覺咧係別有洞天咁樣嘅。咁恒基最近都好興喺內街咧自成一角咁樣嘅。咁而家商鋪都仲係放咗喺度啦，未有用嘅。OK， 咁對面就翠林華軒。咁今日帶大家睇呢個咧細單位嚟嘅，即係288尺，咁但係就高層單位嚟嘅，咁就業主放租，咁我哋係入去睇一睇個單。跟住咧，同大家落到嚟呢個2樓會所啊，小朋友嘅 playroom， 哇都好大，好開心啊！走上走落可以喺左邊上去，跟住上滑梯落翻嚟。OK， 哇！呢邊仲有閱讀位置啦，有啲閱讀空間，有啲人光，咁啊出面好靚啦，好開心。OK 嘅 outdoor 位置，咁跟住咧呢邊咧就有啲房間咧可以book 嘅，咁就坐低聚會啊、聚餐啊，都會嚟煮嘢食啊，都唔錯嘅。OK， 有地方解酒擺酒位。解凍 ，OK， 喺呢邊過唔過得去啦？咁呢度出翻去嘅，係啦，個2樓就係咁嘅。咁咧嗰邊 playroom 啦，正話影咗，呢邊咧就係個 gym room，差啲漏咗咁嘅，拍俾大家睇。咁呢邊嘅全貌就係咁樣嘅。個 corridor 係咁樣嘅，咁日光位置就喺呢度，有少少採光係外邊嘅。今日要睇個單位 A5，OK， 咁佢算係單邊嘅位置啦，去到就安尾啦。咁就288尺咁啊，一房嚟嘅。OK， 咁就開咗啦，你會見到有啲好復古嘅掣啦，咁樣嘅。OK， 咁呢度咧就有個門口擺嘢嘅位置啦，13A 有2個，有 USB 細頭同埋大頭，咁下面有2個咁樣嘅鞋櫃就喺呢度。OK， 咁上面仲有個電掣電錶位。OK。咁佢啲系列新世界都會傾向用呢個色嘅，即係中意用呢個色風去做。咁之前就業主自己住嘅，咁就你會見到擺咗啲呢個油煙機洗咗啦。咁呢個就可以收翻上啲餐具擺呢度唔用啦，可以咁樣收翻嚟。OK， 咁就有個濾水器添嘅。咁啊 Miele 嘅蒸焗爐啦，爐頭啦。OK， 咁有個位喺下邊。咁呢邊就洗衣機，7公斤就洗，4公斤就乾衣。咁啊細少少嘅雪櫃就喺上面嚟嘅。OK， 咁一樣有冰格。OK， 凍嘅係。咁呢度有個雙降位一樣。咁上面有個存放空間咁咯。咁啊分體冷氣喺上面。咁啊好開揚啊呢個位。夜晚咧呢個景觀好靚嘅。咁就今日就睇日頭。咁出面露台啦。咁主人房就喺入邊。主人房都可以望到露台有隻窗嘅，可以開到。跟住就係洗手間喺呢邊。
十幾個位置，今日相當寬敞，入到去咧都唔會話好逼，都仲有成個位可以出翻嚟。咁佢呢度有個廁紙格位啦，都係好有設計。係啦，咁熱水爐喺呢度，咁呢邊仲有個茶頭可以用。咁上面有浴室部抽氣，係啦。咁大致上就係咁啦。咁上面有個分體，咁啊原子用啱音，咁啊變咗個冷氣可以分散啲，就唔會話吹親個頭。咁呢邊個表都係好無敵，係啦。呢邊睇。咁今日介紹係咁多啦。呢個單位咧大概係講緊而家會意向18,000蚊租嘅，咁就有少少傾啦。有興趣嘅話喺呢條片度 like 一 like 啦 ，subscribe 啦。如果有想睇邊啲單位有興趣，都可以喺留言區度講話。哎呀，我想睇邊度啊？可唔可以有機會幫我拍片啊？咁都可以下面話俾我知。多謝大家。